大家好，我是 Chill 抵食的 Nathan。 首先要多谢各位网友的支持，因为我们频道的订阅人数已经超过9000人了。接下来我们会继续努力找多些 Chill 抵食的东西介绍给大家。今天我们就来到金马伦道的一间蓝营水产，试一下他们的炉端烧，看看好不好吃。还记得我第一次来吃的时候，觉得餐厅的环境就好像日本的居酒屋一样。虽然居酒屋的面积不是太大，但是我发觉它的装修都挺有心思的。而跟上次一样，我都是透过 Eatigo 订台，就会有5折的优惠的。提提大家，饮品、甜品和某些刺身是没有半价优惠的，而每位客人是一定要点一杯正价饮品才可以的。这间居酒除了刺身寿司之外，比较特别就是它会有海鲜的炉端烧是供应的。而我们首先就点了个鸡软骨做餐前的小食，另外我亦都嗌咗海胆。呢份海胆半价咗之后大约是要85蚊，咁我觉得都算抵食噶。而海胆的味道就略为偏淡，咁当然就一啲腥味都冇啦。不过如果同我以往在其他居酒屋食海胆比较的话，佢的海胆味道嚟讲咧就唔够浓郁嘅。但是如果以这个价钱来说，我觉得真的很抵食，所以大家来到不妨可以试一下。跟住下来就是我最喜爱的鸽螺烧。我记得第一次吃鸽螺烧就是大阪的居酒屋，而當時的侍應就好像現在一樣，就在我們的面前就處理了那個鴿螺燒，幫我們即點即燒的。所以當我來到居酒吃這個鴿螺燒的時候，我發覺好像去了日本一樣。唉，真的很唏噓，都不知道什麼時候可以再去旅行。不過不要緊，我們可以來到居酒道吃回舊本，希望可以頂住那個的思乡饼先。鸽螺烧就是由蟹膏、蟹肉、蟹子和鹌鹑蛋搅拌跟着去烧的，所以口感来说就是非常之香滑。还有这个鸽螺烧它是没有拌住一些饼干是给你一起吃的，所以味道来说就不会说过咸，我反而是更喜欢的，直头是可以再 encore 多个都可以。我发觉这间居酒屋是开设了一个大鱼缸，是养着那些海鲜的，所以很肯定那些海鲜烧起上来一定会非常之新鲜和好味。跟住下来我们就叫了一个鲍鱼烧的。大家看到烧的时候，其实只鲍鱼是仲喐紧的，證明真的非常新鮮。出街吃飯色香味俱全是非常重要的，好像今次你看到那些服務員他幫你處理那些燒物的時候，你看到他的手勢是非常純熟的。另外燒的時候那些海鮮味是飄過來，所以真的令到你食指大動的。當就嚟熟的時候，他們就會淋上一些醬汁，是令到鮑魚提鮮咁樣嘅。終於都可以上碟了，等了很久了已經。其實爐端燒點解咁中意食呢？因為佢燒完之後咧，佢真喺你面前咧，係將個食物咧即刻咧係奉上，你見到熱辣辣咧，即刻擺落口啦。是零舍特别好吃的，其实跟铁板烧的道理是一样。
我諗到咧，只係要用個鮮字咧，係可以形容到呢只鮑魚嘅味道，因為實在太過鮮甜同埋好味啦。我哋唔好俾佢停，跟住落嚟咧就係食貴妃蚌。佢嘅做法咧係將啲清酒咧係淋上嗰只蚌度啦，係攞嚟燒噶。所以咧，當煮好之後啦，蚌裏邊嘅汁咧先至係個精華，因為咧除咗話清酒嘅香味之外啦，佢係加埋咗蚌嘅鮮味，非常之正噶，真係。同埋咧，服務員咧亦都會將咧蚌嗰啲嘅污糟嘢咧係全部咧清理好啦，咁確保大家咧係食得安心噶。咁呢樣嘢咧真係一讚，我覺得佢係非常之細心嘅。我自己喺屋企咧都煮過貴妃蚌。發覺咧，如果煮得過熟嘅話咧，只貴妃蚌咧係會好硬嘅。咁所以咧，佢火候咧都要拿捏得咧係非常之準確。當然生嘅話就唔得啦。大家見到只貴妃蚌咧，仲係熱辣辣、香噴噴嘅。其實我係完全冇點過任何嘅醬汁咧嚟到食嘅，因為基本上一定係食佢個鮮味噶啦。同埋佢煮到咧，唔會話啲蚌咧縮埋一住，仲係好有彈性嘅。大家見到，所以咧佢個火候咧都拿捏得好準確嘅，我覺得。除咗個蚌肉之外啦，最重要咧係要飲埋個湯，因為你見到咧，其實個蚌下邊咧都好多湯咧係剩咗喺度嘅。呢一啲咧先至係精華，大家記得咧係飲曬佢。我哋唔好俾佢停啦，接住落嚟咧就系食饭腊贝。我哋每人咧就嗌咗一只啦，咁大家见到咧，其实个 size 啦都几大只噶个饭腊贝。而煮法同之前一样啦，都系加啲清酒咧喺只饭腊贝上边咧就攞嚟烧噶，绝对冇加任何嘅调味上去嘅。同埋我好中意呢一道咧，佢煮完嗰啲嘅貝殼類啦，咁當然係一定熟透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唔會見到咧，佢有啲肉咧縮到咧好細粒噶，即係你乍眼望落去咧，都見到佢仍然咧都仲係好有彈性啊，好 juicy。咁自己喺屋企整咧，其實都未必咧係拿捏得咁準確。咁我覺得咧，佢煮得好好食噶。食完個肉就梗係乾咗。个汤去啦，真系好正，冇得顶。最后海鲜环节咧，我哋就嗌咗咧系两只大虾噶。其实烧虾咧一啲都唔容易噶，因为如果你咧系过熟嘅话啦，系会黐壳噶。咁好彩咧就冇咁嘅情况发生。同埋由於只蝦嘅 size 都幾大咧，我哋見到佢咧燒到最尾咧都反轉咗個背脊咧，係再燒多一次，咁務求令到佢咧係全熟嘅。唯一美中不足咧就係嗰只蝦嘅蝦頭咧就冇乜高嘅，所以咧只係食個蝦身呢樣嘢咧就爭少少咯。只蝦咧都幾大隻噶，同埋個蝦肉咧非常之彈牙，食得出咧係新鮮貨嚟嘅，味道咧。我都幾滿意。食到中間都覺得幾飽，所以我哋就咧行下間居酒屋咧參觀下佢嘅環境。咁我哋發覺啦，其實佢裝修咧都真係幾有特色噶。你見到個天花板咧有好多把遮咧，個色彩好繽紛，我覺得咧係幾有心思噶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嗌咗一個特上壽司城。壽司種類方面有真鯛、金木鯛、木漿同埋拖羅等等嘅，所以絕對唔會攞啲罕嘢出嚟啦，係俾你食噶呢度。另外我仲嗌咗我最中意嘅味淋魚乾，我好中意咧食呢個燒魚乾嘅，因為咧連埋個西冷醬咧好野味。我仲嗌咗個牛肉烏冬咧嚟到依圖噶，咁睇翻呢個牛肉烏冬半價咗之後咧，只係40蚊。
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抵食。而我特登咧就邀請咗一位我靚女朋友啦，阿松啦，就幫我啦就處理咧呢一碗嘅烏冬嘅。大家覺得係咪好似咧睇嘅一啲咧係日本嘅旅遊節目？有位靚女咧幫大家咧係撻烏冬，係咪好正呢？但系唔知点解咧，喺张台上边有张用过嘅厕纸咯，完全一大摆笔。所以大家都系睇翻个乌冬好啲啦。咁睇翻嗰啲牛肉啦，你见到咧，虽然佢唔系一啲和牛啦，咁但系明显地食落咧都系一啲日本牛嚟嘅。个质地咧系非常之圆滑同埋淋身，同埋咧佢个火候咧都系啱啱好系粉红色。至于乌冬方面咧，都非常之弹牙噶。最后我哋仲嗌咗个杂锦天妇罗，咁呢个天妇罗咧有三隻虾啦，同埋亦都有一啲嘅杂菜嘅天妇罗咧喺一齐食噶。首先我哋将个白萝卜咧摆喺豉油度啦，咁希望食起上嚟咧就冇热气嘅。食落呢个天妇罗啦，佢嘅粉浆咧系搞得几薄。同埋隻蝦咧都係夠新鮮嘅，不過我哋咧覺得有一個敗筆之處咧，就係個蝦個油啦，食到有啲油溢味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可能啲油咧就唔係話太過新鮮啦。所以希望餐廳咧都要咧留意翻咧嗰個油咧嗰個品質，希望下次嚟食啦，唔好再有咁嘅情況。隻蝦的 size 咧都幾大隻噶，我特登咧都攞隻蝦咧同我隻手掌咧去做一做比較，咁你見到咧其實個 size 咧都真係唔細隻嘅。食完咁多好嘢，當然要埋單啦！我哋三個人加埋總數1407蚊，咁我覺得咧都合理嘅。又到超評分時間。食物質素咧，我覺得係滿意嘅。咁而性價比嚟講咧，我覺得就普普通通。但係我都會推介呢間餐廳咧俾大家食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我呢條影片，同埋訂閱我哋超大食嘅頻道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